各位聽眾、各位觀眾、各位網友，大家好。就呢一節咧，我想講下最近喺網上邊，尤其是一啲即係我哋呢啲自媒體或者離散嘅媒體啦開始注意到一個問題，有人提出就係佢哋有冇一個所謂嘅流量紅線咧？意思就係話咧，就講到某一啲話題，特別提到阿 Trump 嘅或者要批評佢噶咁就馬上咧就會遭受到攻擊咁而且咧亦都有好多脱粉嘅現象老實講我都有啦咁然後咧流量咧點擊率咧就會降低咁對於好多要經營都要即係揾食嘅一啲媒體嚟講咧，又或者未必一定係即係有一班人要湊住啦，咁自己都想賺到啲錢噶嘛，有啲人係嘛，咁咧就好多避忌嘅，咁所謂咧就稱為流量紅線咁嗰班侵粉咧或者係侵衛兵咧你見到佢咧就係會出征嘅。會四處去，我見到即係我唔係最大被攻擊嘅對象鍾劍華教授咧，佢就好犀利㗎，每個貼都俾人砌到即係鏟到上天花板咁滯嘅。咁鍾教授就係因為做老師啦，幾乎每一個貼都會應啦。咁我睇完之後都覺得話唔好嘥咁多時間啦，對呢班人，呢班惡客咧係會臨門嘅流量紅線與惡客臨門。咁我作為一個即係 YouTuber我應該如何自處咧？咁我一早都講咗噶啦，得罪侵粉係冇下場嘅。咁我翻嚟我會講下，即係究竟我點樣去面對講唔上應對嘅，因為我冇法應對佢哋點樣面對呢一種流量紅線同埋惡客臨門嘅咁嘅跡象咧？咁一陣間翻嚟詳細再講繼續支持我 Patreon 心直口快嘅 channel，繼續請我飲杯咖啡 ，scan QR code 同埋撳條 link 嗰啲直播嘅時候咧，請大家用 Super Chat 嚟支持我。一陣間再見。各位，今時今日咧，你仲可以自由咁上網，但係而家有，唔代表永遠都有。虛擬私人網絡 VPN 咧，係今日上網嘅必備工具嚟噶。介紹翻我用開嘅 NordVPN 啦，佢可以保護你嘅私隱咧，隱藏你嘅身份。NordVPN 喺全世界咧60個國家，總共有5400個 service 伺服器，冇人可以追蹤到你喺邊度上網。亦都唔會影響你上網嘅速度。一個戶口咧，全家大細可以6個設備一齊使用嘅。用底下呢個網址，關鍵詞係 SAMNGX， 你就可以攞到好大嘅折扣。訂購2年，最平咧係港幣32蚊一個月，仲有1個月免費添。30日內唔滿意嘅咧，可以全數退款嘅。向你推薦，幾好用噶。要講惡客臨門咧，就其實就係真係多如天上嘅繁星恒河沙數根本就數唔清嘅。幾乎所有同阿 Trump 有關嘅，或者係踩到呢個侵粉或者侵衛兵條尾嗰啲咧，必然咧就有排山倒海嘅攻擊嘅。咁亦都有啲聽眾就話：哎呀，我見到你咁樣咧，覺得戥你慘佢點解會有咁多人會話你唔啱㗎？咁你知㗎啦。咁當好多人話你唔啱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唔啱㗎啦嘛。一定係要咁樣。但係遠嘅唔講，譬如講今次阿 Trump 即係第3次2年以來第3次被行刺不遂咁即係最近呢2次佢咩事都冇啦。咁第一次係選舉期間啦，就俾佢呢個子彈擦過嘅耳朵啦咁樣。好啦。咁我講今次嘅事件裏邊咧，咁即係話拉咗啦嗰個槍手，咁然後咧就有人咧即係公佈咗，有媒體公佈咗呢個槍手嘅所謂嘅宣言，咁提到阿 Trump 又話佢係咩戀童癖咩呢個即係叛徒殺人犯咁之類啦，咁即係講咗呢個事實出嚟啦。咁我諗我唔知道嗰啲侵衛兵咧，即係睇見個標題有時佢會咁講噶嘛。我唔會入去睇噶，我唔會益你嘅流量噶，我淨係睇你個標題，我留言噶啦，然後咧就 dislike 你啦，咁樣等你越嚟越少人睇啦。咁佢哋係用呢個方法。咁佢睇完個標題，佢就留言，佢就問一個問題即係你有冇譴責暴力先你點解唔譴責暴力？你係咪漏咗講譴責暴力？你唔譴責暴力係咪即係鼓勵呢個槍手去殺人？我睇翻其他嗰啲。即係講呢件事嗰啲唔係嗰啲侵衛兵嘅 KOL 咧，好多人都會有類似嘅留言嘅。
點解你唔譴責暴力？即係佢要質問你點解唔譴責暴力？我會覺得一頭霧水啊！即係當然喺網上邊啊，好多人啲討論咧，亦都同梁建輝事件做一個比較啦。咁樣有啲人話唔得喎，唔可以做比較喎。梁建輝咧殺嗰個係黑警喎，想呢個即係 Allen 咧殺嗰個咧就係天選之人特朗普喎，你點可以做比較啊？咁我唔做呢咁嘅比較啦。不過係咪每一條片講呢個問題嘅時候都要譴責暴力，以示你政治正確咧？你可唔可以唔表態嘅咧？咁嗱，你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我係一個時評人嚟噶，我唔係一個政治嘅理論或者政治意識形態嘅鼓吹者。雖然我有我自己嘅立場，大家都會睇到我嘅立場，但係我唔會咧就係即係個鼓吹者咧就話即係阿侵即係點樣叻法啊？佢點樣巴閉法啊？佢係5000年一遇嘅天才啊咁樣。即係我唔係呢一種人嚟啊！我係會對阿侵有好多嘅做法、好多嘅行為，我提出我嘅見解，亦都提出我唔同嘅意見，我提出我嘅批評，係對一個掌握可以咁講全世界最有力嘅、最強大嘅一個國家，無論係軍事啊、政治啊、經濟嘅一個掌權人，佢一舉一動、一言一行都對全球有影響嘅。作為一個我呢啲微不足道嘅傳媒人時評人，我對佢嘅批評我都係應有之義，所有權力都應該受到制衡啊！雖然我呢啲即係9000里咁遠冇任何影響力咁我提出我嘅批評亦都係盡我嘅原則。咁點解一定要人表態？點解你唔譴責暴力？即係彷彿你唔譴責暴力咧，就等於同情暴力，就等於想阿侵死。不停地問呢個問題，我覺得即係唔係個別嘅，亦都唔係個別嘅人受到咁嘅待遇。有好多所謂嘅批評阿侵嘅人，或者佢哋稱為反侵反上腦咩左癌嗰啲人咧，都會受到咁嘅待遇。咁大家就要問啦，呢一種係唔係即係有組織、有計劃？我陰謀論㗎啦，呢個問題上邊大家出征去嚇呢一班人。令到呢一班人咧驚咗，而咧唔敢講咁多即係阿侵不是嘅地方咧。呢個我又覺得好奇怪，即係佢哋呢班背後嘅人係咩人嚟嘅咧？有咩動機咧？有冇任何嘅利益嘅咧？點解會好似殺父仇人咁樣批評阿侵，佢就湧晒出嚟嘅咧？而且口徑係咁一致嘅咧？咁呢啲就叫做惡客臨門批評好多嘅。最近少咗咯，以前仲多，多得好緊要嘅。咁當然有啲大哥 KOL 啦，咁帶頭做啦，咁於是咧嗰啲底下嗰啲人就湧晒出嚟啦咁樣。我面對呢種情況，我係點嘅咧咁樣？嗱，首先講個影響先啦。所謂嘅流量紅線，我知㗎啦，我一早已經講㗎啦，唔係今日講，幾年前已經開始講㗎啦。有啲人話你係咪變晒啊咁樣？如果你話我變晒，如果你睇翻即係我2020年2020年、2021年即係美國選舉大家知啦，咁就特朗普一路咧就話拜登偷咗佢嘅選舉啊嘛，咁到即係選舉期間選完之後，咁又話呢票箱造假計票機器造假。如果你上去睇翻2020年底、2021年初小弟做嘅 YouTube 對特朗普嘅批評，對佢損失敗咗，唔承認嘅選舉結果，我嗰種非常強烈嘅譴責。如果大家睇翻，我冇變到 Day One，我已經係咁噶啦。對於特朗普嗰種輸打贏要嘅態度，鼓動暴力嘅態度，叫啲人你入去國會山莊嗰個態度，喺嗰度死過人㗎，大家知道。即係如果你知道，我不嬲係呢個態度對特朗普。你話係咪我支持拜登？其實如果你又睇翻當時拜登即係完咗佢嘅任期之後，話要再選嘅話，大佬你已經去到呢個即係阿爺嘅阿爺級啊，你仲出嚟選，揾個後生啲去選啦咁樣我已經係覺得佢唔應該再連任㗎啦咁最後佢自己就冇連任。咁所以你又話你係咪變咗啊？你以前係咪支持特朗普？而家突然之間就唔係支持特朗普啊？咁我話呢個廢話嚟嘅。
由頭到尾根本即係講呢啲言論嘅人根本都唔了解我嘅諗法我嘅做時評嘅一啲即係態度或者係立場，完全都唔知好簡單嘅啫。我係就住嗰件事放出嚟嘅事實，我所知嘅事實作出評論嘅，我唔會鼓吹任何嘢呢點好重要。咁你譴責暴力，如果你話喂，點解你唔譴責暴力啊？點解要即係行刺特朗普嗰啲咁嘅槍手，你唔譴責佢啊？咁我就想問，咁你話我冇譴責暴力嗰啲人，你有冇譴責到即係入去佩洛西屋企用個鐵錘去剝濕咗佩洛西個老公嗰個暴徒咧，嗰個兇手咧，你有冇譴責嗰啲暴力咧？你有冇幸災樂禍咧？因為佩洛西覺得係一個女巫嘛，特朗普話佢女巫嚟㗎唔知話佢 witch 定係 bitch 啦即係是但啦。佢特朗普講啲咩嘢都冇所謂㗎啦，對佢嚟講咁佢覺得個老公俾人打佢覺得係即係好多親衛兵覺得都係因為阿侵唔中意佩洛西，所以咧就幸災樂禍。我睇到咁，你點解你唔譴責暴力咧？你咪支持用暴力去對付唔同嘅意見咧？有民主黨嘅議員兩公婆都被殺，有冇譴責暴力咧？請問你哋，當你問人哋有冇譴責暴力嘅時候，你問翻下自己，你有冇譴責暴力咧？咁所以我都知道噶啦，即係呢一種咁嘅立場或者呢種咁嘅即係視頻嘅方式咧，就會引嚟好多嘅親衛兵咧即係攻擊即係喊打喊殺咁，然後用盡任何方法我 dislike 你我係 unsubscribe 你啦，我走啦咁樣令到你個流量咧下跌，令到你個所謂嘅 follower 咧下跌咁。呢個咧我 day one 已經知噶啦，day one 都預咗噶啦，day one 都面對緊相同嘅問題。OK 對流量紅線對我嚟講咧係完全係無關重要嘅，因為我見到有好多親衛兵咧會留言噶，你睇下你死啦！做咗咁耐都得幾千人睇咁大把，抵你啦咁樣我都覺得抵我自己嘅，我都覺得抵嘅，因為呢個係我選擇，呢個係我認為我講我相信嘅嘢，我唔係要討好你哋，唔係要討好任何人，唔係要講一啲你想聽嘅嘢。但呢一點咧，我做 YouTube 嘅第一日咧，我都係堅持嘅，我到而家咧係冇變過嘅，呢點係好重要。如果唔係我做嚟做乜嘢啫？係嘛？如果我講一啲我唔相信嘅說話，要討好大家嘅，令我流量大增，咁點咧？最巴之弊咪多啲收入咯，多啲收入咁咪點咯？我又唔係好，第一我唔係好貪錢，第二我又唔係好等錢使，第三我亦都唔係過住啲奢華嘅生活。佢大佬年紀咁大啦，食得幾多去玩得幾多係嘛？要咁多錢嚟做乜嘢咧？如果你話我要流量密碼你估我唔識咩？好多人話有某啲人講到啲咩文化戰爭點樣去爭啲 LGBTQ 覺得阿侵咧係天選之人咁嗰啲咧，好多人話俾我聽，佢自己都唔信嘅呢個係市場嘅考慮嚟啫嘛。如果講要市場嘅考慮，其實我都知道喺 YouTube 嘅觀眾聽眾裏邊，乜嘢市場乜嘢人係中意啲聽咩言論？你估我唔知咩？咁多聽藏師一路都係講緊習近平點樣死或者已經死咗咯，呢個係替身嚟噶。你睇下佢啲衫咧，個摺痕咧唔係咁噶你睇下佢塊面咧個表情係唔係咁出嚟？嗰啲全部係 AI 做噶，係嘛？佢已經被軟禁噶啦，爆血管死咗噶啦。嗰啲聽藏師每一次講呢啲咁嘅即係大嘅所謂大嘅新聞，一定有個括號括住嘅就在剛剛咩驚天獨家即係爆出嘅驚天內幕、驚天消息，一出呢啲咧，哇好勁噶，幾廿萬人睇噶，上百萬人睇噶，係嘛？好多呢一類似嘅都有喺大陸出嚟噶啦話自己好熟悉呢個即係中共內幕嘅情況啦，有好多嘅內線啦，我都聽過一啲噶你個消息喺邊度嚟噶？當然係講國語普通話嗰啲啦。我咧識得一個商人咧喺大陸咧識得好多高官嘅咁嗰啲高官咧其實咧就係有好多靈通嘅消息嘅，嗰啲高官咧就係好高嘅，可以出入中南海嘅。我個朋友咧即係個商人就話俾我聽有啲咁嘅消息，咁所以咧同大家分享嘅。
你聽完之後咯，但係完之後有幾廿萬人睇，上百萬人睇，呢啲咪流量密碼咯，係嘛？你真係唔恨得咁多嘅喎，你吹咩？你又唔係講國語，你又唔係講普通話，你講廣東話係即係流量係細好多噶啦，你又唔識得講呢啲聽藏詩嘅嘢，或者你不時講。如果要我講，我都可以作古仔嘅，即係我可以作嘅喎。我相信嗰啲係作出嚟嘅，絕大部分都係作嘅，因為你睇完咩即係爆血管啊、鼻軟禁啊、政變啊，甚至咧連取代佢個人啊個名都出埋嚟啊嗰啲咧，幾乎100%冇一樣嘢係兌現嘅。但係你吹咩？好多人睇啊，嗰啲咪流量密碼咯。你邊度做得講得咁多啫？呢啲咁嘅嘢係嘛？嗰啲我唔識揾，我識㗎，我唔做啫。譬如你講下特朗普咩川子兵法點樣樣即係捉9D、7D、8D 大棋有啲嘢你唔識㗎啦，你估佢唔到㗎啦。你睇下佢而家做得幾犀利啊！你睇下係嘛？即係可以對付呢個習近平令到支爆要將呢個澤連斯基點解鬧到佢鏟出佢上天花板要呢個俄烏戰爭馬上停止澤連斯基要投降要割地要求和梗係要啦，為咗保衛台灣烏克蘭嘅人民就要犧牲下自己㗎啦。呢啲言論喺台灣好有市場大佬 ，OK 好得㗎。尤其是喺伊朗戰爭裏邊講呢個神乎其技嘅川子兵法，我睇完喺美國嘅媒體、喺英國嘅媒體、喺歐洲嗰啲英語嘅媒體，幾乎冇人去咁樣去讚特朗普，淨係話俾佢聽而家陷入呢個泥沼裏邊進不得退不得。佢所講嘅所謂即係伊朗戰爭裏邊想達到嘅目的，幾乎冇一樣成功，絕大部分嘅分析、評論、報導都係呢種方向。咁我睇完之後，我發覺點解呢個川子兵法喺邊度發明出嚟？點解將撐到天上有地下無咧？咁佢啲人又馬上嘅反應就話：主流媒體唔會報㗎呢啲嘢，個個都想特朗普死，成個丁蟹咁OK 成個嘢受被迫害妄想症個個都想佢死，梗係唔報呢啲嘢啦。特朗普好嘅你哋全部唔報嘅，衰嘅你先報嘅啫。呢啲嘢主流媒體唔會報㗎，嗰啲左膠媒體咧，你唔好信又係嗰套。即係你聽完之後，你覺得有啲哭笑不得嘅感覺。咁對於我嚟講，即係我預咗啦嘛，即係呢個所謂流量紅線對我嚟講係絲毫都冇影響嘅。幾多人睇？你大家唔使咁肉緊嘅，你得幾多人睇？幾多人睇？咁話俾我聽。對我嚟講係冇意義嘅，即係同我攻擊我個樣一樣你係樣衰咁，都係冇意義嘅。樣衰我有自知之明啦。如果我樣靚仔個張國榮，我就唔係做呢行啦，啱唔啱啊？你講嚟做乜嘢啫？即係正如當年我做頭條新聞嘅時候，嗰個新嚟嘅廣播處長話我演技唔得，我真係笑三聲。我演技得就上咗大銀幕啦，我演技得仲喺個公仔箱裏邊做呢咁嘅嘢咩？係嘛？你咁樣批評我，完全對我嚟講係任何意義都冇。我個態度就好簡單嘅啫，即係我冇流量紅線嘅考慮嘅，我要講啲乜嘢，我相信啲乜嘢，我睇到啲咩資料，分析嗰個即係局勢，話俾大家聽，係冇任何多人睇少人睇嘅考慮。你有1個人睇我都係咁講，你有1萬人睇10萬人睇我又都係咁講，因為流量對我冇感覺嘅，即係嗰個即係我已經退休嘅大佬就係70啦。OK， 惡客臨門我又點咧？咁樣我就係即係我唔會好為人師嗰種啦，不停去教佢哋啦，係嘛？又話俾佢聽乜嘢叫做即係譴責暴力咁嗰啲，對我嚟講都好似阿肥媽唱佢嘥氣，真係嘥氣。因為呢一班人咧根本，我認為喺個 YouTube 嗰度，喺個 Internet 嗰度，喺呢個互聯網世界裏邊，唔係可以討論問題、講道理嘅地方嚟。你見到啲人喺我嗰度成日嗌交噶啦，係嘛？執住一句説話就問候人哋娘親噶啦，咁點解要同佢講道理咧？有冇道理可以講咧？因為佢扣你帽子
即係同當年紅衛兵一樣啫嘛。所以我點解將親衛兵同紅衛兵做一個對比咧？其實有個原因嘅嚇，即係一樣嘅嚇。點解將呢個親衛兵同藍絲嚇一樣係咁樣嚇？即係對比咧咁，因為都係好近似嘅。當年藍絲講梁建輝，點解你唔譴責梁建輝啊？你咪縱容暴力啊？你咪贊成佢殺警察啊？即係一樣啫嘛嚇。點解你唔譴責呢個 Allen 啊？嚇，你係咪贊成佢殺特朗普啊？喂，大佬啊！做時評係咪一定要行出嚟譴責先嚇？係咪要講發表聲明先？唔係噶嘛，做時評就做時評咯，唔譴責唔得噶嚇，唔譴責犯法噶。OK， 你同意或者你認同我講嘅內容，或者你唔同意我講嘅內容，冇問題啊嚇。你唔使用我有冇表態作為一個即係我係咪啱定唔啱嘅，你咪講個內容咯，係嘛？第二樣嘢就係，譬如我講喺美國嘅輿論裏邊，特朗普自己都承認㗎，陰謀論滿天飛。佢話以前呢一類嘢咧即係3-4個禮拜、3-4日然後先出陰謀論。特朗普自己講㗎，對 CBS 60 Minutes 但係而家2-3個鐘頭就出陰謀論喎。咁當然你話我 stage 嘅，我梗係唔同意啦。咁好多人咧睇完呢個標題咧，話 stage 啦，話佢擺拍啦，話佢自編自導啦，啲人就好反應就話：哇！你啲嘢都講得出嘅，你真係反侵反上腦啊！咁我戥呢班人可憐，可憐喺邊度咧？即係我相信，即係你知啦，佢哋好中意留言啦，佢哋有冇睇我唔知啦，好中意發表意見，來去都係嗰幾個嘅啫，好似啲烏蠅咁嗡喺你耳邊度嗡嘅，係好討厭㗎。佢哋連個片嘅內容都冇睇，我點解話佢可憐咧？第一，佢唔睇我嘅片嘅內容唔緊要啊，你唔睇，你話我唔想增加你嘅流量，我就 dislike 你，然後 unfollow 你，等你越嚟越少人睇。So what？ 你唔係咁做咪咁做咯。但係可憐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佢哋根本冇能力，可能語文水平嘅問題，可能係理解能力有問題，可能係不屑咁做，佢哋冇能力咧去睇翻英美嘅媒體對於今次呢個行刺不遂呢個事件嘅反應。stage 呢個字，如果你上網睇翻stage 自編自導自演或者叫做擺拍，上網睇翻多如天上繁星，好多人用 stage， 無論左派右派。我睇英國嘅媒體，睇美國媒體，當然係英文嘅啦，唔難明白嘅，因為新聞嘅英文係好淺嘅，其實只要大家勤力啲就得噶啦。呢個係一個現象，話特朗普今次係擺拍，佢哋一路都有講，呢個係冇事實根據嘅。我睇佢條片都有講啦，冇事實根據，話佢係擺拍，呢個係好多人無論左派右派都係講，呢個係一個現象。我係討論緊呢個現象，但係有好多人就覺得你話佢擺拍，即係正如 CBS 嗰個60 Minutes 個記者嗰個主持人訪問特朗普就攞Allen 呢個即係槍手係佢嗰個所謂宣言啊，話佢係咩殺人犯啊、強姦犯啊、咩戀童癖啊嗰啲咁樣啦叛徒啊咁嗰啲咁特朗普就發爛渣啦，鬧佢啦係話即係你問啲咁嘅嘢，點解問啲咁嘅嘢咁樣？咁大家就一窩蜂又鬧呢個記者，點解問啲咁嘅嘢啊？我覺得奇怪，呢個主持人問啲咁嘅嘢，唔係因為我同意Allen 嘅講法，而家我就話總統先生，你對於Allen 話佢要對付嘅就係呢一個人，你有咩回應？記者唔會問錯問題嘅，只係被訪者係答錯答案嘅啫。記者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動機嘅，佢係要抱屋嚟嘅。譬如我以前做訪問嘅時候，好多高官包括葉劉咁嗰啲人，我係要用嗰啲好辛辣嘅問嘅方式，當然唔可以即係違反個事實啦，係嘛？即係唔可以亂咁人身攻擊啦。我好辛辣嘅方式係根據事實，然後用我個提問嘅方法去逼出一個答案出嚟。訪問技巧嚟㗎，哥阿姐，你唔識嘅，你唔識咪問下我咯。我做咗10幾年啦，淨係做呢個節目都訪問過無數個高官，咁啲人就一窩蜂跟住特朗普去譴責
呢個哥倫比亞公CBS 嘅60分鐘時事雜誌嘅節目主持人，我覺得真係拗晒頭。呢班人咧慘嘅地方咧就係佢哋係冇能力去了解，佢嘅理解能力低，佢語文能力都唔係好高，去了解其實實情發生緊咩事。佢冇睇啲 original 嘅嘢。擺拍呢個講法喺美國嘅輿論，喺英國我見到啲媒體作為一種現象咁樣分析，佢唔係同意佢唔係同意特朗普係擺拍，正如我都唔同意。如果大家有睇過片裏邊，唔係話擺拍搞場大龍鳳，我嚟推佢個 ballroom $4億嘅 ballroom，會唔會大陣仗咗啲啊？會唔會隆重得滯啊？我都係提出呢個疑問，但係啲人覺得總之你唔啱啦，你話佢擺拍總之你就侮辱咗呢個天選之人啦。咁所以我話互聯網唔係一個可以理性討論問題嘅地方，連事實嘅陳述你都唔可以。咁當然可唔可以就係我自己決定嘅啫，你撳唔到我噶，係嘛？最多你話拜拜咯，你話 unfollow 咯，隨便對我嚟講係冇乜所謂嘅。過去有一段即係一年咧係跌緊嘅啲 subscriber， 但係有跌，亦都有人再入嚟，有人走，亦都有人再入嚟亦都係維持相當穩定嘅。咁當然流量係低咗嘅，我都睇到呢個就係同呢個演算法有關。咩人話幫我聽當你某啲嘅片流量係低嘅時候咧咁佢推薦你睇咧 recommend 其他嘅人去睇咧就會少咗啦。咁於是呢個流量就會少咗啦咁樣。唔係，雖然你仍然有超過30萬嘅呢個 subscriber 呢個訂戶不過咧唔係呢30萬咧個個都咁神心撳咗個鐘仔我成日會叫大家撳個鐘仔咧，唔係隨口噏嘅，撳個鐘仔先會通知你嘅，你要撳然後先通知你嘅。咁好多人就係即使有人通知我係唔中意睇你你吹咩咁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唔中意咪唔中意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如果你係想睇我嘅，亦都知道我每日都有做片嘅，你又不妨 share 撳個 share 俾你嘅朋友你話喂呢條友又出咗片咯，你有冇興趣睇下？咁樣用 share 啦，用人手嘅方法啦去做呢一樣嘢啦唔好等佢嗰個演算法咧就即係中意點就點啦咁樣咁係請大家放心，雖然人即係少咗人睇咧，咁當然就即係我自己嗰個滿足感就冇咁大啦咁大家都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有時會覺得如果睇嘅人都係親衛兵對我嚟講，我會諗就話我又影響唔到你，你唔好睇就算啦，你不睇也罷啦，你最好提都唔好提，你唔好入嚟留言，呢個地方唔適合你，你盞怒氣嘅啫，係嘛？又或者啲人話我中意留言不過我唔睇你你吹咩咁都得嘅，打開門做生意，你中意點就點啦總而言之我冇流量紅線嘅問題，我想講咩我就講噶啦第二，惡客臨門咁有啲人問我點算咁點算？笑下咯，間中睇下咯，都幾有娛樂性噶。即係譬如有啲人即係喺佢自己嗰個地盤裏邊來來去都係講嗰幾個人噶啦咩即係費老森徐時貴趙高鍾劍華咁一大串每一個貼咧都有一大串呢啲咁嘅名喺度咁然後咧就好多粗口嘅其實我唔係有心睇嘅，佢彈出嚟咁我咪望下咯咁我成日都話咧可唔可以剔走晒啲粗口字，然後睇下你講咩咧咁。當我試下剔走晒啲粗口字之後咧，我發覺我真係唔知佢講乜嘅因為係唔連貫嘅佢嘅所謂嘅表達嘅內容咧係要靠粗口然後先得嘅，冇咗粗口咧係軟弱無力嘅。我唔知佢講咩嘅咁呢啲咪笑下啦。我就懷疑佢唔將我哋呢幾個人嘅名擺落去咧，佢就貼就不成貼噶啦。我就好懷疑嗰啲咧，你講話冇養分呢啲真係即係比食 junk food 咧就更加慘即係殘害自己嘅身體咁又係笑下，我就對我嚟講都係笑下嘅啫。我百毒不侵噶啦，做咗幾十年咩未見過係嘛？即係講翻當年我做烽煙節目嘅時候
文匯大公好似噶，又講翻呢樣嘢。文匯大公幾乎每日都有攻擊我嚇，點名攻擊我嘅，唔係話我費腦心噶嗰陣時即係點晒名噶，自由風嗰個吳志森主持人啊，扮鬼扮馬之類咁樣嚇。咁然後咧佢哋最中意講嘅咧就係逢中必反，反中亂港，視為2010啊、2009、2010、2011年，即係我仲係做緊自由風嘅時候連續寫咗幾廿萬字嚟攻擊我，成本書都出得噶啦。反中亂港，大家好記得啦，呢4個字係嘛？無獨有偶 ，OK 逢中必反。今天咧逢侵必反喎，點解啲字眼咁鬼似嘅？咁當時我應對呢啲嘢，你話我有冇壓力咧？梗係有壓力啦，因為嗰陣時仲係香港電台啊嘛，係咪先？佢哋有冇壓力咧？佢哋梗係有壓力啦。不過將壓力俾晒我咁解啫。OK， 咁最後炒埋我咯。簡單地逢中必反就係10幾年前嘅事啦。今天變咗逢侵必反，係咯，你變咗啊嘛。以前逢中必反，而家逢侵必反。我想講，其實我即係對於權威見大人而藐之，我係一路走來係始終如一嘅。我用批判嘅大態度去對待嗰啲掌握權力嘅人，或者掌握權力嘅政府、掌握權力嘅政權，呢個我不嬲都係如此嘅。我批判嘅力度不嬲都係存在，不過而家老咗啦，個火咧收咗咁解，費事勞氣啊嘛，傷身啊嘛咁。咁但係而家聽上嚟都幾好笑噶，逢中必反就變成逢侵必反。點解紅衛兵同侵衛兵呢個用詞侵粉嘅用詞同埋小粉紅嘅用詞咁近似嘅咧，都係扣帽子嘅咧。佢又話你搞港獨跟住呢個就話你咧就係呢個反侵呢個腦生癌反侵上腦。點解一定要用扣帽子嘅方式？首先要 label 咗一個人，唔好講佢嘅內容係啲咩嘢，唔好講佢嘅邏輯係啲咩嘢，label 咗你先然後話你變咗啦，你係中共嘅代理人，你認為咁樣就有說服力嘅咩？對我嚟講，咪又係一笑置之咯，係咪？乜嘢嘅場面，咩嘅局面，我都見咗好多噶啦。咁我又好簡單嘅啫。而家我去到一個即係務求嘅階段，我做又得，唔做又得。OK， 咁當年中共嘅喉舌一路咁攻擊我即係幾年下來寫咗唔知幾多10萬字去攻擊我佢目的都係要港台炒我啫。OK，當港台宣布一炒我啦，咁當然就會幸災樂禍一輪啦。咁然後咧就係我離咗職啦，一篇文章都冇。OK， 好清楚啦。咁而家呢班侵衛兵，我相信都係咁咯。咁但係我搞唔掂嘅地方就係唔明白嘅地方就係，當年佢就中共嘅喉舌啦，啲左部係嘛？佢目的又要剷除我咁呢一班侵衛兵佢嘅目的係乜嘢咧？OK， 佢護緊乜嘢咧？護咗阿侵又如何咧？護咗阿侵 KOL 又如何咧？係嘛？多我一個唔多，少我一個唔少，我又開始慢慢明白，有啲人咧係靠鬧交，係靠批評人哋、批判人哋，尤其是批判佢哋口中嘅嗰啲咩禍港嘅黃絲咩 KOL 咁嗰啲咧，係愛嚟提高自己嘅流量。你話唔係人哋嘅流量都好多噶啦，靠你係有所不知啦。流量好多都好啦，佢又唔會嫌多嘅，佢多就想更多嘅。逢親去點呢啲人嘅名嘅咧，佢就覺得自己嘅流量係會增加，又確實係嘅。啲人中意睇嗌交嘅，中意食花生嘅咁亦都會有啲人話：喂，邊個話你，邊個鬧你，點解你唔回應啊？我有啲人問我，啲熟嘅朋友問我，咁樣講點解你唔回應啊？我答佢嘅就係咁答嘅。人生苦短做咩要嘥時間啫？有一句名言別跟豬打架，你同豬打摔角，你搞到自己會好污糟嘅。又係嗰句，
笑下咪算咯。OK， 好啦，咁呢節講到呢度啦，咁繼續支持我 Patreon 心地優快頻道，繼續請飲杯咖啡 ，scan QR code，撳條 link 都係個直播嘅時候咧，請低用 Super Chat 嚟支持我，留言 share like。subscribe 睇埋你廣告有聲面上咧，撳個鐘仔就會通知大家。多謝你支持，多謝你收睇，拜拜。點解影咗咁多次仲咁 high 啊？呢個係英國好獨特嘅風景嚟嘅。每逢4月咧，呢個黃花盛放咧，就知道個春天咧就已經係來了啦。會令人覺得係心曠神怡。